好，首先呢，我哋喺呢個 Google Doc Search 啊，你 Google.com 嗰度呢，呢一度啊，我上咗 Google.com，我哋就打咩呢？打 Scratch，因為你用呢個 Scratch 嘅程式嘅，咁我 search 到呢，其實呢，你見到一個 Scratch 啊，MIT.edu，咁呢個呢，就係呢個美國嘅麻省理工大學呢所產生啊，佢哋製造咗一個叫方塊程式嘅嘢嘅，咁我哋一直撳呢度啦。咁你會見到呢一度啊，呢有三個人物卡通人物嘅嚇。咁第二件事呢，我哋呢就撳呢個咩呢？撳 Create 啦，呢個 Create。咁撳咗 Create 之後呢，你會發覺啊，我哋一見到呢，就有一個咁嘅版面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寫程式嘅主角人物啦。好，第一件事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舞台背景嘅。咁而家我哋揀緊人物㗎。咁我哋呢就撳舞台背景啦。咁我哋就轉一轉個舞台背景啦嚇，呢度舞台個背景，我哋撳背景，呢度背景，跟住我哋撳呢一度，呢個呢就係喺個範例裏邊呢揀你個背景啦嚇，呢個位，咁啊撳啦。咁我哋呢第一件事，我想揀嗰個範例背景呢，我就係揀呢個 XY Grill 嘅嚇。咁我哋上個字先喐，咁我睇個背景呢就轉咗啦。好啦。跟住轉咗背景之後呢，好啦，我哋喺度呢打上我哋今次做習作嘅名稱啦。個習作名稱應該係 EX1，亦請你打上2C 括弧2C 啊。譬如我係40號嘅，我打40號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習作啦。好，跟住我撳翻個人物，喺個人物嗰度呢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個個造型嘅。好啦，睇睇個造型啦，我刪咗佢啊。咁譬如我呢個造型呢，我有想啲顏色想改，我想塊面呢係紅色嘅，咁我哋呢就揀呢個水桶啦，我哋揀紅色啊，咁我哋呢喺呢度啊，就倒咗塊面呢就紅色啦。譬如嗰條尾係應該紫色嘅，肚腩都係紫色嘅嚇，我哋揀啦啊，我轉咗顏色啊，咁轉完顏色之後呢，我哋開始再寫我哋嘅程式啦。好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程式，我哋程式有外觀啦、聲音啦、事件啦、控制啊各樣嘢嘅。咁第一件事呢，我哋呢就要將呢一隻嘢呢嚇，呢個嘢嚇，我哋首先呢，我哋希望呢就擺到喺呢一個位置。你睇睇呢個位置啊，呢個位置呢就係其實喺 X 軸嘅咩呢？100，Y 軸嘅幾多啊？-100，咁我哋擺到呢度啊。好，咁我哋即係首先定位，將呢啲嘢移到去嗰個位。咁個位就係 X 軸係幾多啊？100，Y 軸係-100，係咪？咁你一撳嗰陣，你睇下，佢會嚟咗呢度噶。我放翻佢喺度先。好，移咗呢度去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希望佢停一停咯。咁我哋撳一撳呢個咩呢？撳一撳呢一個控制啊！我哋希望佢停翻1秒先，停1秒喺度。好，停咗1秒之後呢，我希望呢一隻嘢啦嚇，翻去呢一個動作。我希望佢呢將佢個頭呢轉上面，將個面轉上上邊。咁我哋就睇下呢度啊，面朝方向。咁我呢希望呢睇睇呢度啊，我哋希望佢向上，擰咗向上。咁我哋又將佢撳去等咩？等1秒。好啦，向咗上等1秒。等完1秒之後，我哋希望佢呢點樣喺個動作上面呢？我哋希望佢行200步，200步即係由呢度100、200，由呢度行到呢度啦嚇。因為我哋首先移咗呢度先嘅，行到呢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撳呢一個移動啦嚇。我哋移動唔係10點啊，我哋今次移動係200點。好啦，你撳一次試下啦。咁我就會首先由呢隻嘢去到呢個 X 軸100、Y 軸負100位置，跟住呢就會擰個頭向上啦。跟住等完1秒之後呢，就移動呢就200啦嚇。我哋撳去試下嗱，見到行上噶啦。好啦，我又攞翻佢落嚟啊，唔緊要。我哋再試一次啊，行上嚟係移動200啦。好，我哋放翻去呢度先。好，移動咗之後啦，
好我睇完咗之後呢，我喺呢一度呢，撳呢將啲任務移翻過嚟啦。我哋喺度停多1秒。好啦，睇睇下，我將呢個呢拉落嚟啦。我呢個動作就係向上停1秒，行200步，再停1秒嘅。好，咁我首先將呢個複製咗啦，我哋拉落嚟啊。我哋再複製多次，右按，我哋拉落嚟啦。好，我哋向上停1秒，係咪？即係呢度啦。向上停1秒，行200步，跟住向完上之後呢，我哋應該向邊邊啊？向左邊停1秒，行200步，跟住我哋要向下邊又停1秒，行200步，跟住我哋要向翻右邊，係咪？停1秒，行200步。好啦，我哋擺翻上去啊。咁成個程式就係首先呢隻嘢呢，先嚟呢一度啦，向上行200步啦。呢個200步啦，咁樣係咁樣行法嘅。好啦，我哋試下温下呢個程式啊，執行呢個程式，試下睇下佢係咪咁啦。好呢度呢，向上行200步啦，停1秒，轉彎行200步，向下行200步，轉彎，向翻右200步嘅。好啦，行完咗之後呢，我哋想去將呢個動作呢循環3次，咁係點呢？我哋攞循環出嚟啊！將個循環攞出嚟，好啦，你已經包住啦。嗱，呢度行10次嘅，咁我哋唔想行10次啦，我哋改做3次。好，我再執行呢個程式，我哋撳呢度一下，睇下係咪做咗3次啊？好，向上，好啊，行200步，落下行200步，好，向翻右行200步。第一次，好，向上200步，呢行第2次啦嚇，向下邊200步，入翻去200步。第3次向上行200步 ，OK， 左200步，向下200步，向右200步。好啦，佢真係執行咗3次咯喎。好啦，當我做完個程式之後呢，好啦，我哋可以將個背景呢轉翻去我哋中意嗰個背景啦。咁我哋揀一個新嘅背景咯。咁譬如我哋想揀個背景呢，我哋揀其中一個啦嚇。咁譬如我哋個背景係一個沙漠嚟嘅，咁我哋揀沙漠啦，我確定。咁你呢見到啦嚇，如果你再執行呢個程式一次嘅話，呢個主角啊，執行呢個程式一次嚇，撳呢個主角，咁你睇下啦，佢就會喺度行啦嚇。咁我會行3次嘅。啱啱？好啦，我停下程式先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咧要儲咗呢個檔案啦，呢個練習1，我哋撳檔案啦。我哋呢就係下載到你個電腦啦。咁我哋要揀翻自己呢個檔案啦。我哋係1513幾多啦？幾啦？40啦，跟住撳儲存嘅。好啦，咁你就儲完咗你個檔案啦。咁啊完成咗第一集作1啦。